季，上呼吸道感染、慢性氣管炎、過敏、肺炎等嘅問題都急增，唔少人都會出現咳嗽嘅情況。究竟你又知唔知道自己咳嗽嘅原因係啲咩呢？喺西醫角度，咳嗽係一種症狀而唔係疾病，因此治療嘅重點唔係單純服用止咳藥去制止咳嗽，而係尋找病因先至可以對症下藥，解決問題。五臟六腑皆令人咳，非獨肺也。西醫治療咳嗽主要針對上呼吸道同肺部進行抗病毒、抗菌、消炎、化痰同中樞止咳。但喺中醫嘅角度，治療嘅時候更多係考慮其他臟腑係唔係處於失衡狀態，先至導致咳嗽。中醫咧就主要分咗佢係有外感咳嗽啦，同埋內傷咳嗽。咁外感好容易就理解到啦，外感就係六邪，我哋話風寒暑濕燥火，咁佢侵襲到肺啦，肺嘅正常功能失去咗啦，咁佢就會上逆作咳啦。內傷嘅話咧，佢就係可能有好多其他原因嘅，譬如話飲食嘅調節唔好啊，情緒唔好啊，呢個勞逸失當啊、久病啊等等咁嘅情況，主要損傷我哋嘅肺啦、脾啦、腎啦、肝啦，咁影響到五臟嘅一個失和狀態，咁佢就影響到個肺，咁肺就影響會有個功能嘅失調，佢就會有咳嗽。咁點解我哋即係外感同埋內傷佢唔可以完全分離？因為外感咳嗽耐咗咧，可能佢會形成到一個內傷咳嗽啊，或者佢變咗久咳。陳醫師話：日間咳嗽比較多，咳嗽頻繁而且劇烈，加上氣粗、聲音嘶啞，大多係屬於熱咳；而夜晚咳嗽比較多，伴有聲重、氣急，就多數屬於寒咳。兩者喺治療上都有所唔同。外感咳嗽都係分翻佢有幾種唔同嘅咳嗽，啱啱講緊風熱、風寒同風燥啦，好普遍嘅一個分法啦。咁我哋如果風熱咳嗽咧，我哋一般就會疏風清熱啦。咁常用嘅藥物咧，我哋會有呢個桑菊飲啦。咁就包括譬如有桑葉啊、菊花啊、蘆根啊呢啲清熱解毒嘅一啲藥物啦。咁如果係屬於一個風寒咳嗽，我哋會有一個疏風散寒嘅一個治療思路嘅。咁常用嘅佢會有一個三熬湯啦。咁藥物就可能會包括有啲譬如麻黃啊、生薑啊、細辛等等咁嘅藥物啦。咁如果係風燥咳嗽咧，我哋一般會用一啲處方，譬如桑杏湯咧，都係好常用嘅。咁有呢個清肺潤燥嘅一個作用啦。咁我哋就常用嘅包括咗譬如杏仁啊、枇杷葉啊、蘇葉呢啲咁樣，我哋都常用嘅一啲藥物嚟嘅。針灸亦有助於咳嗽嘅治療。上呼吸道感染嘅咳嗽主要源於外感，咁所以針灸可以經常使用疏風去邪嘅穴位。譬如話係風池啊、大椎啊、合谷啊呢一啲嘅穴位針刺佢。咁我哋最常用嘅係風池啦。風池咧其實係一啲好多人感冒初起嘅時候都去按下佢嘅額頭後邊呢兩側啦嘅凹陷位入邊啦。咁我哋呢個主治咧係啲疏風啊、清理頭目啊呢一啲咁樣嘅作用嘅。咁呢兩邊嘅凹陷我哋可以撳入去，有少少軟軟地啊、脹脹地嘅感覺，咁就 OK 噶啦。咁另一個嘅穴位咧就係呢個啦，大椎啦。大椎咧就係話喺我哋嗰個第七頸椎棘突起嘅下邊，即係頸後邊最突起嗰一嚿骨嘅下邊嘅凹陷咧，其實就係大椎嚟嘅。呢個咧就係都係我哋啱啱講到啦，感冒初起嘅時候咧，無論你係風熱啊、風寒啊，有啲周身骨痛啊，有少少發冷發熱，其實都可以喺呢個穴位，譬如做一個熱敷啊，又或者係做一個按摩摩擦啊，其實都係有一個解表嘅作用嘅。今次推介一款枇杷清肺飲，有清肺益氣、去熱消炎嘅功效。